前喺韓國1個月淨係用20萬won，今日嘅支出係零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H， 一日之計在於食。冇錯，我嘅全糧係仲未食晒嘅，所以攞起我嘅煲，插好我嘅電，之後倒好我嘅水，然後水滾，我就放我嘅2包即食麵。冇錯，今日又係驚餓死自己嘅一日。不過我發現咁樣即食麵嘅消耗真係好快，一下就食晒啦。我今日嘅全糧係我最後嘅2包即食麵，其實我應該要慳住一包一包食，但係我真係冇辦法做到。大家平時一包即食麵夠唔夠食？我成日都覺得一包食完唔過癮，會好快食晒。煮熟啲麵，倒咗啲水佢，我將佢變成撈麵。首先加我最中意嘅 XO 醬，我真係不能沒有它。然後再加我一般般中意嘅豉油，再加一般般中意嘅蠔油，將佢哋搞埋一齊就係我最中意嘅 XO 醬撈麵。唔好問我點解我一兜麵入面淨係得麵，冇任何嘅額外配料，係因為菜嘅話我懶得洗菜，肉嘅話我懶得切肉。冇錯，懶人嘅生活就係咁噶啦。我好似都冇辦法啦，大家勉強接受望住一個人每一日淨係食即食麵啦。我會改進噶，等我下一次啦。我依家肯煮飯已經唔錯啦。食完嘢梗係要飲啖水啦，所以我咕嚕咕嚕飲完1支水。飲完水之後，我打開我嘅小白板嚟寫我今日嘅計劃要做啲咩。雖然現時時間係3點鐘，但係完全唔妨礙我有一個想做好多嘢嘅心。之後我休息咗一陣，休息嘅時候，我嘅朋友突然間同我講話，叫我去同佢一齊去咖啡店，因為現時係首爾櫻花開嘅時候啊。但係當我化到呢個護膚品嘅時候，佢同我講佢去唔到啦，所以遺憾嘅我只可以放低我嘅護膚品。所以我只可以按我原定嘅計劃打開我嘅電腦進行我嘅剪片工作。今日嘅我非常完美咁完成咗一條片出嚟啊！拍手！拖延症嘅我每日完成咗一件事，係我每一日好開心嘅、值得慶祝嘅一件事情嚟㗎。但係喺呢個時候，因為我一剪到夜晚黑，想問各位剪片嘅強手，你哋究竟係點樣可以喺1-2個鐘入面剪晒成條片出嚟嘅？網上面啲人成日都話喺1-2個鐘就可以剪晒，但係2個鐘只係夠我加個字幕，都唔夠我加個效果。然後音效呢？動畫效果呢？你哋究竟係點樣有時間㗎？ Oh my god！ 依家我迫切想要進步，麻煩你哋教我啊，教我啊！睇到呢度，肉眼可見咁發現我今日係冇出過街嘅，所以係零消費。